你有冇足兩個 requirement 啊嘛。而家是但一個唔啱咧，你都係fulfill到 good class 嘅。咁所以最後咧就係佢呢個 IAQ 嘅 assessment 咧就 not qualified。咁就呢7分咧就係要答呢啲嘢啦。係 IAQ assessment 入邊嗰個 skill 嘅規定嚟嘅。咁你唔使引佢出嚟嘅，不過你都要講到咯，即係你唔使寫出嚟話佢根據條例乜嘢，唔使咁複雜嘅。但係起碼咧，你如果可以真係嗰句啦，唔係去到終極灰到咧，哇！我頭一兩題真係攞唔到分啊，完全計數機又冇帶又冇剩，做唔到呢操咯。咁你先至去考慮做文字題啦。如果唔係13分嘅文字題都幾難 cater 嘅。好啦，呢一 part 就係咁啦。第二 part 咧就係 essay 啦，呢個我都冇特別想講喎。其實佢想叫你講下啲 criteria of engineer 要喺個 field task selection 嗰度點講。咁如果真係睇嘅，可能睇 Patrick 啦，睇個 nature 啦，睇有冇一啲 infection control 嘅要求啦。咁同埋你會唔會熱清潔啦，睇 catch 啦，好多嘢可以講嘅。呢啲問你老友啦，唔特別講啦。咁呢個13分都唔會計數嘅。剩翻呢個7分咧就 lawyer assessment 有部分啦，叫做少少嘅計算啦。咁我哋睇翻計算啦 C part。咁呢個 C part 咧就係而家咧 noise measurement 有一個做咗一個度聲啊，喺一間工廠入邊。咁一個 worker 啦，又係啦，分佈就係5、6、7、8、9個鐘頭。咁9個鐘頭入邊咧就有唔同嘅3P level 喺啲5個唔同嘅 machine 入邊。咁叫你揾下佢個 daily noise 嘅 exposure of 呢個沙，如果係 exceed，佢會唔會 exceed，即係佢會唔會超過咗佢可以接受個劑量咧？咁同頭先係啊，標準咁咧呢個。因為突然間會記得話即係係啊，咁咧呢個咧就係咁呢個計翻個平均數啦。咁呢個頭先嗰條 test 都應該係一條好似㗎嘛，但係個都上去。咁其實就係用翻又係啦，將個 LED 塞翻落去60咯。呢一題咧又係其實好好做嘅，但係如果加咗後面前面嗰13分嘅文字題咧，係啊，豬頭骨嚟嘅，我就覺得真係唔係好抵做啦。但係又係嗰句啦，飛起上嚟嘅冇計數機嘅，又淨係得心算嘅，就考慮下啦，唯有。如果唔係，呢個我特別再講啦，純粹加減乘除做嚟嘅啫。總之特別留意嘅就係呢個10block係要將佢喺度存在嗰個 noise level 要除10乘翻你逗留嗰個時間。佢係2個鐘啊嘛，87啊嘛，所以1087 over 10乘翻2，再加埋一路咁乘落去，將呢一紮數乘落去，超級簡單嘅數字嚟嘅啫。督錯機咧，呢個數就啱㗎啦。咁因為而家咧個勞工處嘅法例咧有一條數你哋要記住，就係90個 dBA 8個鐘頭。咁個平均值就係唔可以大過90個 dBA 8個鐘啦。咁所以咧，你哋就要去講啦。喂，因為佢咧而家計咗出嚟咧，個 dBA 咧係個 average 92.42或者大過90個 dBA 啦。咁所以咧個 hearing loss 未有規啦，就答翻佢個問題啦。呢度都7分嘅，即係呢題咧就好雞肋啊！我覺得就睇你哋啦，有得揀就揀咯。好難嘅，你諗下佢仲要塞埋呢一個 stiffness 俾你，即係計嗰個彈弓嗰個仲有嗰個時嗰個情況。咁呢度嗱 D 啦 D 啦都講下啦，佢 total mass 嗰個 machine 就係1300 kg，即係你當嗰個係一個風櫃，你要 CX mark 吊起佢。而家你有6隻彈弓或者 isolator， 咁每個咧就10個立方嘅 Newton per meter。咁咧有6隻嘅嗰個 incubator 就 assume 佢係 equal loading 啦，計好晒平均數，每一隻咧就喺唔同嘅個點嗰度吊住佢啦。咁就叫你計下佢嗰個 static deflection 啦。咁如果個 motor speed 係嗰個 RPM resonance occur 嘅時候咧，個情況係點咧？俾埋條公式你。咁K 等於6乘以10嘅5次俾咗你啦。Force per man 咧，因為你而家 total 嘅 man 係1300啊嘛，1300嘅重量啊嘛，乘翻9.81就係佢嘅地心吸力啦，除翻6就係每一條彈弓吊起佢承受嗰個力量。咁所以咧你就計到 per man 咧就應該係2125啦個 Newton 啦，咁多個力啦。咁個 stiffness 咧即係 F over K 就係個 force over 翻你嗰個coefficient。force 你計咗 over 翻 coefficient 計咗咧，呢個 stiffness 就係嗰個幾多 mm， 即係嗰個會延長嗰個長度啊，嗰個彈弓，因為佢吊住一嚿嘢啊嘛，吊住一嚿嘢，咁個彈弓一定要拉長啦，唔會收窄啦。咁咧佢
佢拉長幾多咧？咁你用呢條公式你係計到出嚟嘅。咁而家佢話 under 一個 resonance 啊，即係你而家 frequency 咧就等於1 over 2 pi， 跟住換翻個G over 翻你嗰個 stiffness 啦，嗰個 diffraction 啦，咁啊又係塞翻數字落去啦。其實呢題咧真係完全根據公式塞翻啲字落去咧就完㗎啦，得真係5分。呢度都幾重分嘅，呢12分都易攞嘅。問題就係你 K 唔 K 頭到前面嗰13分，前面嗰13分你都覺得自己做到咧，咁呢12分咧你應該係領埋㗎啦。但係咧，如果喺考試入邊咧，我相信你哋話第一題、第二題都咁花時間嘅時候，呢題係更花時間嘅。咁你自己衡量自己嘅取向啦，到底你係想文字向定數字向？呢題咧就簡單嘅數字，少少複雜嘅文字。如果對數字冇咩信心，但係對個文字都想寫下嘢咧，嗰13分我都覺得可以試下嘅。最出面電啱啲嘅又係啲評圖題目啦 ，VAV 實出㗎啦，一定出，仲要係第4題添，一定係咁㗎啦。個 VAV 仲要一定係雕得，如果唔係會有問。所以咧分咗 parameter sum、interior sum，因為 typical for。Office building 冇乜特別嘅，其實都唔使查表唔使成㗎，都係一如以往問佢睇下問咩先。Density of cold supply air maximum minimum 點啦，即係計 cold air supply maximum minimum supply air volume in interior zone， 即係分鬆嚟計啦，先計 interior zone 啦。Flow 呢個 density 等於呢一部分 VC specific volume 俾咗你0.82 meter cube， 轉單位即係轉咗個計咗個波出嚟先，知道係1.22 kg per meter cube 啦，即係呢個就係個風量嗰個density 啦。咁 interior zone 啦 ，maximum supply 而家計佢最多嘅時候，最大嘅風量係幾多嘛？咁咧 V 呢個 SI 嘅意思就係你有 interior zone 啦 ，maximum 啦，你自己俾個代號佢啫，你用你自己嘅代號都得嘅，你計到個答案出嚟啱就得㗎啦。咁就等於呢個唔再提啦，都係 accidentally 嚟嘅，講嚟講去，你自己調翻轉佢啦。呢個公式就係來自 MC∆T， 咁個 M 咧就係大 V over 細 V。咁如果 OK 咧，咁你哋應該就之後都冇問題㗎啦。咁啊睇下啲數字點嚟㗎？呢個 maximum 嘅時候個風量係幾多 ？interior zone maximum 嘅時候個cooling load 係幾多 ？cooling load 係70 kW，所以70 kW over 翻 flow 係1.22，上面計咗啦 density 啊嘛。呢個 C specific void specific heat 嗰個of air 即係1.02，係啦1.02啦。跟住等 delta T 22度，10°14度，相減之下計到 delta T 出咗嚟一條公式，唔係一條答案。個答案就係咧喺呢一個 interior zone supply 嗰個冷氣咧 maximum 嗰個風量就係7.03 meter cube per second。咁呢個冇問題，就計埋個 minimum 啦。minimum 咧相當友好嘅，好 friendly 嘅，就係直接將佢乘翻個 VFR 啫，因為佢題目俾咗個 VFR 嘅。題目俾咗你0.5呢度 ，volume flow ratio 比例係0.5，即係 maximum 係0.55，即係 VFR 就係個將0.5乘翻你 maximum 嗰個 air flow rate 啦，乘翻出嚟你就得到你個 minimum 嘅 flow rate 係3.2 meter cube per second， 咁就成為7分啦。哇，抵啦係嘛，7分，簡單易做，非常好，兩啖食到掂晒。跟住好啦，佢喺邊張心啦，梗係唔會放過你啦。計完 interior，梗係計埋個外在嘅環境啦。maximum 同埋 minimum 嘅supply 係一樣，同一個方法計多次。不過咧，因為佢係 parameter sum，佢多咗啲咩咧？多咗個製暖，咁即係會有個damper 嘅 leakage 要計落去，咁就會出現咧多咗一攤嘢嘅啫。咁又係啦，先計咗個 maximum 先啦 ，maximum 同一個操作啦，同上面一樣，上面識做，下面識做 ，Q 等於 MC∆T， 照代入翻。計咗個 maximum 嘅 parameter sum 嘅air flow rate， 咁因為咧你要 offset 翻個 damper leakage， 呢個 damper leakage 咧，我諗大家都當新嘢聽㗎啦，因為我哋講緊呢套係咩 system 啊？知唔知計緊咩啊？VAV system，VAV system 入邊咧有個 VAV box，VAV box 你要 mixing 嘅，因為你係放緊parameter sum， 即係你對應向街嘅空間。當佢凍嘅時候咧，佢係要製暖嘅。咁而家呢個 leakage 咧就係機頭翻有啲暖風會偷走出嚟，咁你要揾啲冷風去balance翻佢，所以你要計翻個 leakage 嗰個，要 offset 翻呢個 damper leakage。咁因為你啲文字寫到就寫啦，寫唔到就齋寫數字啦。
俾咗你嘅 K 係等於0.05啦，因為呢個 VAV box 係 at air leakage 嘅 factor 係5%啊嘛。咁所以咧，你就可以寫定出嚟啦。咁你個 T28度就係佢本身個 warm air supply，因為偷走出嚟嘅係暖風啊嘛，唔係冷風啊嘛。所以咧，佢有0.05% 嘅 leakage，而走出嚟嗰個係係暖風嚟嘅，48度啦。咁呢個 leakage 咧就係跟佢條公式啦，呢個 VAD。咁你有 K 啦，咁你又可以有個 VC 啦，頭先求咗啦嘛，個 maximum 個 volume of cold air， 即係呢個咧就係你本身個 volume flow rate 個 cold air 冷氣嗰個。